每個年齡層段咧會遇到嘅發展科問題都唔同。其實除咗佢自身出生可能爸爸媽媽遺傳嘅因素以外咧，點樣湊佢係好大影響嘅，即係話個環境因素。我即係睇千幾2000個呢啲媽媽啦，咁我會發覺咧，原來80%有焦慮嗰啲小朋友咧，都有個焦慮嘅屋企人嘅嚇。喺我哋青春期之前個腦部咧，越唔夠瞓嘅細路咧，就會越係咁喐叫醒自己。咁越唔夠瞓，越會咁樣就表現得好似過度活躍專注不足咁。歡迎大家收睇肥胡醫療。兒童嘅心理咧係一個好大嘅課題。今日我嘅嘉賓咧就係一個好有名嘅兒科醫生，體智行為發展方面嘅專家，中文大學嘅陳鳳英教授。Dorothy， 多謝你嚟。嗱，近來咧大家都覺得小童其實好多問題喎。其實邊方面咧？其實尤其是話啲 Covid 之呢嚟，哇，心智發展啊、壓力啊、自閉症啊，乜都有。咁點去幫助佢哋咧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哋呢個科嘅範疇真係好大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要 cover 0到18歲。係。咁而每個年齡層段咧會遇到嘅發展科問題都唔同。咁而同發展有關嘅問題咧，其實除咗佢自身出生可能爸爸媽媽遺傳嘅因素以外咧，點樣湊佢係好大影響嘅，即係話個環境因素。係。咁所以頭先你咁講啦 ，Covid 之後可能又多咗一大紮嘢，咁就係環境因素。嗱，如果我簡單嚟講咧，譬如0至6歲咧，我哋就好睇佢哋一啲發展嘅範疇嘅，譬如大肌肉啊、小肌肉啊、語言啊、社交啊，咁逐個範疇去睇嘅。咁但係咧，現時我哋遇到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因為其實後天嘅影響好大。咁而家我哋有2大類嘅，一類咧就係中產以上咧就一出世就競爭㗎啦，即係 WhatsApp group， 同年同月同日生，競爭咧就會走上頭㗎啦。咁嗰啲細路咧就係好被催谷嘅，好過度學習嘅，虎爸虎媽嗰啲啦。係啦，咁嗰啲咧就情緒好多時會出現啲咩咧？好早已經有焦慮嘅，好驚青嘅，因為好驚錯。到6歲都係0至6。哦，唔止啊，其實好多 BB 已經即係好 competitive 啦。係啊，同埋佢唔講嘢咯。佢好驚，因為講咧會講錯，同埋媽媽日常嘅舉止令到佢好驚啊！咁譬如你15個月，佢可能要你坐定定要食餐飯嘅，咁但係15個月就冇可能嘅，因為我最細嘅係個15個月嚟投訴話佢食唔到餐飯咁樣啦。咁呢啲過分嘅呵護或者過分要求咧，就造就咗一班咧，其實可能佢發展正常，不過情緒上就有啲波動，同埋咧好難適應到社會一啲改變。但另一 group 咧就係嗰啲好窮嗰啲，就揾食嗰啲，就住劏房啊，好基層嗰啲。冇錯，嗰啲咧就連刺激佢發展嘅機會都冇，咁佢可能會發展遲緩，因為可能成日擺喺張床啊，我唔得閒理你啊，咁你可能連爬啊、企啊都弱啲嘅，咁所以0至6咧嗰個差距好大，咁而你話真真正正真係生出有慢啲，我哋幫佢嗰啲咧，其實而家我睇咧唔係好多添，就係呢2種極端。即係其實呢2種其實真係後天嘅環境造成，即係父母嘅要求啊，令佢好多焦慮，或者即係話比較基層住劏房都冇時候睇佢，喐都冇得喐。冇錯，所以有陣時我都有啲矛盾位，就我都混亂啦。究竟乜嘢係正常？我而家都諗緊究竟係乜嘢係正常嚇，因為好似好多人覺得90% 覺得我要行好競爭性嘅路先係啱，但係咪90% 人行就係啱咧？定係呢90% 嘅人令到呢10% 嘅人拉唔住咧？嚇，即係我成日都會揾翻個中位啦。咁中小學嘅問題喺邊咧？就係由細到大咧。嗰種競爭嘅環境咧，尤其是學校，冇錯啦。咁嗰種拉鋸咧，真係嗱，咁想入好學校，我理解嘅。咁入到去好競爭，啲嘢好多，我又理解嘅。咁我哋一句話個仔唔乖、唔聽話、懶、唔專心，好容易。但係有冇諗過係我哋嘅自身問題，係家長啊、學校啊，定係環境咧？咁所以我專業咧，其實淨係唔係單係睇個仔去評估佢有冇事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就係要處理究竟係媽媽問題啊、環境問題啊、學校問題啊咁樣。
咁排除晒呢堆嘢啦，真係有一班人係有發展科問題嘅，譬如可能佢真係自閉症，可能佢真係過度活躍專注力不足。咁呢啲我哋就要有特別嘅治療俾佢咯。咁我現時做好多咧，就係同學校拉鋸咯，因為冇咗個橋梁啊。媽媽就覺得我個小朋友係咁噶啦，學校就覺得我個課程係咁噶啦，咁你就應該跟到我嘅，因為我90% 嘅細路都跟到我。咁但係有10% 或者多過20% 嘅人係有差異啊嘛，學習梗係有差，我哋醫學生都有差異。咁唔代表佢哋唔可以畢業啊嘛。冇錯。咁所以喺呢啲位咧，我好多時會要入學校做橋梁，就寫埋 recommendation。老實講，有學校肯聽好嘅，咁但係都有學校唔理你噶嘛。係。咁譬如啲小朋友，你入去我講唔好講啲自閉症嗰啲正常嘅小朋友，不過就真係個心理好大焦慮。咁其實作為家長應該點樣去幫助啲小朋友係健康啲成長，焦慮減少？因為我成日講 happy child， 咁大佬佢都唔 happy 啦，咁你咁多焦慮點 happy 啫？幾歲就話要 competitive 啦，唔好輸在起跑線啦，要考頭3名啊等等。咁作為一個家長應該點做咧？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臨床嘅經驗，因為睇好多咧係有媽媽精神健康問題嘅媽媽嘅小朋友。我嘅臨床經驗，我做咗就嚟第14年啦。咁一年有大約100幾個呢啲新症啦，我即係睇1000幾2000個呢啲媽媽啦。咁我會發覺咧，原來80%有焦慮嗰啲小朋友咧，都有個焦慮嘅屋企人嘅嚇，即係由細到大佢好緊張嘅。我睇過文獻㗎啦，6個月應該係咁嘅，點解你唔係咁？佢有病。咁喺咁嘅環境裏邊咧，其實啲細路仔係因為好細個已經識睇眉頭眼額，即係 feel 到。冇錯，咁佢就自然係咁。咁細啲嘅時候點樣 present 咧？點樣表現咧？可以去到喺學校一句嘢都唔講嘅。我試過有個小朋友6歲啦，離開幼稚園 K3 都未講過嘢。咁佢幼稚園老師就寫嚟話佢係聾同埋啞嘅，但係我叫媽媽俾啲 video 我喺屋企咧，正常嘅。好啦，咁你話咁媽媽擔心，我又理解喎，贏喺起跑線。我哋翻轉頭睇一啲長遠嘅研究，哈佛大學做咗好多，就發覺咧原來出身於有高危嘅因素嘅小朋友咧，佢自然渣啲嘅，即係譬如媽媽離異啊、媽媽吸毒啊、精神病啊、有虐兒啊，諸如此類。佢越多呢啲高危因素咧，佢越蠢啊，越渣啲嘅，將來都差啲，身體又差啲。咁即係其實冇人贏喺起跑線啊嘛，冇錯。但係有陣人輸咗，輸咗起跑線。咁然後你就踩住嗰啲人啦，咁就覺得我自己贏咗好犀利啦。咁然後咧就有人成功啊嚇，咁然後就成功嘅人永遠都大聲啲嘅喎。咁然後就好多人去抄啊咁就導致好似一窩蜂咧，就覺得呢樣嘢係應該。咁如果我翻轉頭咧，我作為呢一科嘅專科醫生咧，咁我就會諗下。其實幾百年嚟個發展都冇變嘅喎，都係6個月識坐，9個月識爬，12個月識行，唔變嘅喎，因為係一個定律，幾乎係一個定律。咁即係你行先行慢，唔改變嘅噃。咁我又嘗試下，我每3個月就要教一批醫學生嘅，大約有40-50個啦，每一個都會嚟我個門診嘅。咁啊，每次都會見到虎媽虎爸帶啲行為問題嘅細路嚟。咁我每次都話我唔識佢哋啊，我話你訪問下我哋醫學生，有邊一個係咁樣教出嚟㗎咁樣。咁近10年我都咁做，咁有咁多學生經過啦，我真係冇一個答你係我爸媽咁樣逼我出嚟嘅喎。咁通常都係開心，真係學你話 happy child 咁，然後 motivate 有一個動力，然後我想發現自己想做一啲嘢，咁我咪去做咯。咁你個學習嘅能力，大家都知啊，醫學生唔係特別叻嘅學生。佢哋係特別堅持係嘛？特別好為自己着想去做一啲嘢。咁呢個係我哋嘅堅持，係一個 soft skill，一個動力係我哋嘅正向。咁所以如果你問翻我咧，證據就喺度，長遠計唔係逼就得啦。咁要媽媽聽到。呢啲爸爸媽媽應該點做咧？即係聽上嚟話，醫學生就話 I have a happy childhood，呢個我自己想做嘅，我唔係虎爸虎媽逼我出嚟嘅。咁作為一個爸爸媽媽，尤其是即係有啲細嘅啦，或者10歲以下嘅細路，真係點教佢哋咧？即係你覺得嗱，你咁多經驗，點樣去
令到個細路真係一個好開心嘅童年。嗱，首先第一件事，我通常會問翻爸爸媽媽嘅，你生咗 BB 第一日，個個人問你，喂，你第日想你小朋友點啊？咁做醫生，咁啊冇噶喎，99.9%咧都係答，佢將來健康快樂得㗎啦，咁係咪啊？係冇人會話，佢將來做 professor 做醫生咁樣。但係踏入咗一個同伴 peer influence 爸爸媽媽嘅新手爸爸媽媽嘅 group， 咁佢就被影響啦。咁甚至乎咧唔記得咗爸爸媽媽個 role 得一樣嘢嘅咋，就係愛佢啦。咁我咧就通常都會用呢條問題問翻先，你生佢當日你想點㗎？點解今日你可以要佢唔使瞓唔使食嚇，返2間幼稚園，放學要4個鐘頭補習，唔瞓就11點瞓12點瞓，點解又去到咁啊？咁通常都會有啲反思嘅。咁然後咧，當有反思，我哋就會同佢 adjust 翻，即係去平衡翻自己嘅期望。究竟嘅期望係乜嘢？如果真係健康快樂嘅，咁你係咪選擇而家應該有足夠睡眠先，食得夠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做翻呢啲嘢先，好啦。通常做翻 lifestyle， 即係有翻一個正常嘅生活習慣，個細路會定啲㗎。嗱，情緒管控好咗。嗰啲專注力不足少好多。其實我睇好多專注力不足咧寫嚟俾我咧係接受社區轉介嘅。咁所以社工又好，學校又好，家長自己寫嚟我都睇嘅。咁我發覺咧10個有8個都係唔夠瞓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原來喺我哋青春期之前個腦部咧，越唔夠瞓嘅細路咧，就會越係咁喐叫醒自己。arousal， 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瞌眼瞓，佢會咁樣一路咁喐。咁越唔夠瞓，越會咁樣就表現得好似過度會有專注力不足咁。咁但係通常媽媽嚟到我度都係頂唔順啊嘛。咁你一係擺粒藥，哇，精神科藥物喎；一係其實唔係嘅，根本就冇病。你俾佢瞓啦。咁我有時都要求阿媽㗎，你俾佢瞓啦。即係藥㗎啦。係啊，咁原來有一大堆咧係冇事嘅。咁當然除咗瞓之外就運動啦。我哋好知運動幫到嗰啲過度活躍。咁所以通常如果你問我，好大壓力啊咁樣，咁我都有一個講完晒你出世為咗乜，同你平衡過你嘅期望啦。然後我就會再問啦，其實而家呢個狀況喺你心目中係咪已經最差啦？咁佢話通常都係咁講嘅，因為好差先嚟揾你。咁我話冇得再差啦。既然冇得再差，你咪信下我咯，就係瞓覺就得。咁好多時咧呢啲位咧，當有個喘息嘅位，即係佢瞓翻，阿仔又冇咁猛。咁阿媽又自然冇咁猛咧，突然間停一停咧，我就有位攝啦。咁就教翻媽媽啲正向教育啦，打係冇用噶。咁有陣時啲阿媽又打噶嘛，咁我就會話：喂，打完係咪即刻聽話？我唔係喎，陳醫生。咁唔係你打嚟做咩啊？冇錯，係嘛？咁仲有冇啲好啲啊？有㗎，我教佢，譬如去嗰度攪筆，你話佢攪筆，調轉頭你講：哇，你今日咁勁嘅，肯坐低喎。嗰個即刻坐低同你做晒佢。咁正向教育咧有啲好特別嘅位咧，我哋會教翻嘅，譬如特登講見到佢想做嘅嘢，特登講，有啲讚賞嘅貼紙咧，多少少用讚賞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會教家長延遲10秒。延遲10秒。如果你好嬲，好想即刻鬧你攪筆，唔鬧住，忍住，行埋廁所數10聲先，深呼吸10下，教埋佢 breathing exercise。行翻出嚟，如果你仲想講呢句，我叫你講嘅，我冇唔俾你講。但係通常唔記得咗㗎，咁你就發覺啦，原來媽媽翻嚟話好 work 㗎喎，鬧少好多 conflict 少啲咧，咁原來就個細路係得嘅咁樣，咁我都好多 ADHD 嚟到話係 ADHD， 我冇開藥，又肯聽話嘅咧，係啊，而家唔使食藥係正常人。我有一個好特別嘅，其實中二開始輟學咗3年，一路唔翻學，咁你都知15歲之後學校冇你扶㗎嘛。咁嗰間學校又好好，又留個位俾佢。咁啊3年中二，咁啊3年嚟嚟去去都睇咗我好多次，咁就堅持話自己係聽唔到書啊，專注力不足啊，數學搞唔掂啊。咁我話咁你好想食藥我咪開，咁我又唔想咁。咁啊用咗好多方法咧，鼓勵佢有動力嚇。咁啊結果咧搭翻入學校第一日，慢慢咧原來我哋只係讚賞佢肯願意行翻入去，佢就繼續行啦。咁啊有一日咧，
18歲生日嚇，我好記得佢升中三，18歲先升中三。佢翻嚟，陳醫生我好翻啦咁，點樣好翻？我又翻學啦。咁我啲數學點啊？我合格啊咁。咁跟住佢，我就咁你18歲你唔好翻嚟啦咁。咁佢話我唔翻嚟，我想見你。我話你要想見我，你記得我，以後你嘅經歷去幫其他人，你要記得。你畢業之後，你有我嘅祝福，我希望你幫翻差唔多樣嘅青年人。佢冇 ADHD。即係好多呢啲表徵咧，其實係我哋大人忍唔住。忍唔住。咁嗱，譬如而家由手機又成嗱，你話瞓覺，好多細路其實佢唔想瞓，其實啊，打遊戲啊，玩手機咁。作為一個家長咁點搞啦？佢想你瞓啦，但係我係唔瞓啦，我係中意玩到11點先瞓。聽朝6點鐘起身要翻學，不過我情願瞓少啲，我都要玩手機，要睇 iPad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通常我講 talk，家長都問呢個問題嘛。咁我都會問啊，咁如果佢唔瞓，你又叫佢唔瞓，你又想佢瞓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咁啲家長搞咩啊？打機，睇電視。係。咁當你都係咁，個細路唔會瞓嘅。嗱，呢個第一先。首先一定要係身教。如果你想佢早瞓，你自己瞓，教早瞓啦。咁我以前咧，我女而家好大㗎啦。不過我細嘅時候係點做咧？總間翻屋企得一個位放電子嘢嘅啫，所有人都擺晒出嚟叉電，咁就唔喺房入邊嘅。咁我哋咧就喺佢面前一定唔會掂，咁佢咪唔會掂咯。咁呢個第一，咁屋企個身教好重要。咁但係第二咧就係要運用翻科技啦。其實咧每一種唔同嘅機種咧都有一種叫做 family link 嘅嘢嘅，即係你可以監察小朋友嘅。咁嗱，首先要有 contracting 啦，同個小朋友傾好咗先。咁譬如話，你覺得你需要用乜嘢軟件去協助你平時生活嘅，要幾多分鐘咁，全部都係 set 嘅。過咗個鐘數自動會 Q app 噶啦，冇咗。OK， 咁啊 WiFi 亦都可以 Q 咗佢嘅。咁呢個就要預先有 contracting。咁另一樣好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啲細路咧，媽媽嘅諗法就係我參加少啲嘢，佢就全部攞嚟讀書嘛。細路嘅諗法就係我讀完就完咯。咁我啲時間係我噶嘛，我賺咗。咁即係點啊？其實即係話啲細路好醒，好快完成咗你啲嘢，即係好多時間剩。咁啲媽媽咧就唔會放過你好多時間剩噶嘛。咁就會有唔同嘅，係啦，同唔同啊？咁就唔同 exercise 俾你做㗎。咁啲細路就會拖啦。我試過有個9歲咧話俾我聽，就係專作對嘅。咁就拖到12點先做功課咁。咁我話點解你作對啊？咁陳醫生你唔知㗎啦。我做好嘢，我媽唔會讚；我做衰嘢，佢鬧下我都好啊。我起碼佢都即係關心下我。聽到覺得好笑，但係我覺得好心噏啦。即係如果我係媽媽聽到呢句嘢係嘛？咁我再問佢做咩要蹲到12點做功課？佢話：你唔知㗎啦，我啲嘢係永遠唔會做得完嘅。我做完又會有，做完又會有。咁我蹲到12點，咁咪得咯。咁我12點點啊？啲功課做唔完，我媽會做㗎啦。所以其實班細路好醒嘅。當佢好多時間冇嘢做，你冇幫佢 kill the ball time 啲悶嘅時間，咁佢咪會打機咯。其實由細到大，我哋有冇培養佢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好緊要。嗱，我頭先講嘅瞓覺啦、運動啦、playground 啦、family time 啦，我覺得呢啲係比起你而家講緊我不斷做功課、考第一100分嚟得更重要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會培養咗個小朋友正向思維，有動力，我有堅持，咁呢啲就係正正成功嘅因素啦。係 Dorothy， 多謝晒，希望我哋嘅年青人都可以好好成長。記住收睇下一集嘅肥虎醫療啦。